us, that little workshop of yours. Get back out on the road. I mean, the core of man's spirit comes from new experiences. 我哋啱啱就我哋啱啱 check in 係咪叫 check out 咩先？我哋嚟㗎係嘛 ？Go go go！ 依家買 ticket。點解咁激動呢？因為呢架巴士唔係一架普通嘅巴士，佢係水陸兩用嘅巴士。喺荷蘭嘅話，淨係得鹿特丹先會有㗎咋。Thank you。我哋依家咧就係坐喺呢個第一排，依家逐個咧就會嗌名上船、上車。Ik ben er een tijd geleden nog geweest met mijn schoonmoeder. Hij is gelijk gewassen. 真嘅，每一下都好似就嚟係咯，講啲唔老禮嘅嘢啦，係每一下都有驚險嘅體驗。呢個體驗好正啦！仲要除咗安全帶嘅，係啊，仲要求我哋除安全帶。佢講笑，點知親手幫我撳咗安全帶？因為預防萬一我哋要遊走，所以係啊。我隔離嗰個咪對住我哋講咯，要咁樣咯，要游水啊！有啲咩嘅時候，哇！我想講，哇！個浪好勁喎。Kevin and his lady is here from Hong Kong. He's shooting a documentary for National Geographic. 好搞笑嘅真係。我哋都坐喺最前面就係呢度啦。呢個就我哋嘅船車長。我準備上去咯。Thank you。我哋而家到咗邊度咧？我哋到咗呢個方塊屋啊，好搞笑喎呢度！我哋行到入嚟之後咧，呢邊咧都係會有唔同形狀嘅方塊，有鉛筆屋喺度嘅。啲人打卡咧會有埋呢個鉛筆屋。咁啱先我哋就喺呢個位影咗相，同埋喺嗰個窿度拍咗片咯。好搞笑呢間鋪頭，佢哋賣啲嘢咧好正，我都買咗呢個嘅細版咯。Market Hall， 我哋喺個 Market Hall 度啦。咁我哋嘅對面咧係就係啱啱我哋影完相打完卡嗰度啦。我見出邊係落緊雨㗎。市集嚟。其實好靚㗎，上面係咁樣。鬱金香嘅城市，周圍都係鬱金香。仲有梵高啊嘛。呢度我預計都可以遇到個零鐘行咯呢度。我哋行下咧，就見到呢個 building 咧，呢個 building 係咩嚟嘅咧？呢個就係 Jackie Chan 嘅 building 啊，當地人稱之為，因為佢拍嗰套電影《Who Am I？我是誰》咧，就喺呢個位，哎呀，呢個位上落嚟㗎啦，上返船啦。好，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咗架 Tesla 啦，咁我哋依家就出發去邊啊？去布魯日。係啦，我哋而家就出發去 Brook。我係覺得呢啲咧橋咧好牛逼嘅。牛逼。係啊，好牛逼。咁啱搭半響緊。哇！嚟到比利時度啊，係咪食翻啲朱古力咧？中意食朱古力。我哋而家係飛緊，好想出去行下，但係飛緊。你而家成日做，你啲防盜裝備幾勁？呢個玫瑰河係好大雨啊！依家冇開啊呢啲。個價錢。咁我哋買咗啦，15歐羅一個人啦。咁我哋而家想試。Tu es sur la place
落。 Ils étaient pris en charge et soignés. Of Napoleon Bonaparte and William III, people had to pay taxes for every window through which sunlight. 你睇下我哋真係唔知經歷咗啲咩喎，暴風雨咯，然後我啲衫啊全部都好似狗嗰啲毛咧。我哋嘅出到啦。Good morning， 咁今日咧就係我哋最後一站嘅法國。係咯，睇下個頭。 啱啱我行出嚟要半分鐘啦，跟住我係咁樣捉住啲頭髮咯。好彩尋日係出咗片之後先嘭嘭聲落雨，呢度係又大風啦，然後又有少雨粉咧，我就想講我一定係會爆炸咗咯。我到咗嗰個教堂，個頭應該就直晒。好好陽光而家，影相啦波仔 ，Go！ 好反光，睇先對啲先。啊，見到。我哋啱啱嗰座教堂咧就喺呢度啦，呢個 area 其實好近嘅咋。啱先我就沿住呢度一路行咧，就有嗰個好薄嗰個樓咯。 我哋依家咧準備翻去啦。唔好住，唔好翻去住。啊，唔好翻去住？做咩嘢啊？做嘢啊！喺教堂前面話做嘢 ，Oh my god！ 佢入去懺悔一下先。拜拜。我哋依家就 check out 啦。 我哋就咁攞完啲行李就出嚟啦。到達咗呢度上海灘。點先知啊？好，咁我哋一出發去倫敦啦。點解咁多人呢？星期六情人節，好天氣，再加遊行。咁我哋依家咧就會自駕嘅，所以咧會翻嚟攞車，揾啲資料就 OK 啦。我哋身後咧就係呢個白崖啦，而家仲有3個鐘咧。 佢哋嗰邊就會過新年啦！呢度 Happy New Year 咁啊，恭喜發財！啱啱我哋喺嗰度咧行錯咗，行咗上最高嗰度，而個燈塔就喺呢度啦，哇！啊，凍到咧〜